大家好，查理斯今日見唔見到啊？後面係 Chiikawa 嘅 baby 嘅 pop store 嚟嘅。我嚟唔係嚟入去睇，我入嚟係為咗派揮春。我今日都帶我個痛袋，就係呢個啦，係 Chi 啦，跟住有殭屍小白貓啦，跟住有隻魚怪嘅栗子啦，係啊，攝影師砌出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我就諗住去揀一啲比較有痛袋嘅朋友，我要去送揮春俾佢。我哋 Let's go， 好靚啊！但係呢度有條不可過界嘅線啊！新品係呢個趴趴系列啊，星星毛巾趴趴系列。你又啱。佢喺度揈啊，哥布林啊！我而家終於都拍到我第一張嘅福字啦！你中意邊個角色先？我中意 Usagi。OK， 送俾你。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你可唔可以影下？你買咗啲乜嘢啊？你？哎呦！係啊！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我真係會貼㗎，我真係會貼㗎。你買咗啲乜嘢啊？你？我買好多套啦，跟住呢個栗子啦。栗子饅頭。係啊，呢個仲有啲咩？你拎啊！好靚啊！呢個我屋企助便器套套。哇！你買咗好多盲抽嗰啲嘢，你使有冇使4位數啊？唔止啊嘛2000幾啦。Oh my god！你使咗2000幾？我都係幫朋友買。哦，好犀利啊！你多謝你啊！你記住好好咁樣去翻去貼咗我隻兔仔佢。係最明顯嘅地方。你就要呢兩隻啦。我送出咗2張啦，又有咩感覺啊？覺得無啦啦送好開心喎！新年快樂！未到新年，新年快樂！佢真係好勁啊！嗰陣時咧，大家啲海景房仲未出現嘅時候，佢已經有晒啦。你睇下我得咁少啫，係咪好渣咧？我都覺得自己好渣。佢仲有密碼鎖㗎，我英啊，我英啊！俾你發現咗喺入邊。哎呀，南瓜兔啊，喂，影下南瓜兔啊！佢底下邊仲有。南瓜兔啊，你有冇板急啊？今日冇帶出嚟。佢有布甸狗啊！佢嗰陣時都未復刻已經有啦。我想問呢個嗰個3個星星係咩系列啊？流星啊！係咪好勁嘅一個系列嚟㗎？哇！而家絕咗版都係。我俾你摸下。俾你摸下。佢話俾我摸啊！我要整翻乾淨我隻手先。俾你摸下。震住咁樣，哇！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係咩款啊？好似2022年嘅聖誕老人款啊。係咪又係嗰啲好超強絕版騎鹿仔呢個？哇！我震緊啊隻手。好難先齊到3隻嘅，知唔知？你想當時係點樣去齊集佢哋？黐仔係最難齊，唔係應該係我套都其實係3隻都難揾嘅。你係點樣集齊佢哋？唔係一次過？唔係，我本身冇諗住一次過儲齊3隻嘅，係咁啱好彩，我係買到黐仔之後咧就買埋套，咁買埋套之後咧就最難揾咧就揾小白，咁啱好彩最終都揾到佢3個合體，同埋佢之前上年係出，唔係上年啊，前一年係出過嗰個一番賞系列，但係一番賞嗰個 QC 就真係好大落差，你見一番賞嗰個咧同呢個係爭好遠，所以呢個係真係靚好多，我覺得好難。所以落去仲靚。啊，係啊！你會唔會？通常啲人咧好難都會分到佢係小白定黐仔。如果有辦法你5蚊嗰隻冇咧，其實係睇個袋仔。哦，但係你都有少少露咗個小白。係啦，第一路俾你睇話聽佢就小白咯。如果咪基本上都係同一隻嚟嘅。哇，好正！佢係真係一個手板嘅大細咯。佢好細就好精緻。你睇下佢啲絨毛一梳梳。QC 你見佢啲閘位係打得好好㗎。係啊，同埋佢仲有啲帶啊，成嗰啲都好精緻咯。你呢個袋冇乜特別㗎嘛？呢個袋。你估佢唔到喎，佢係國內版出嘅 KFC 喎。哦 ，KFC 袋。係啊，但係你估唔到佢背脊咁樣㗎喎。哇頂，咁靚嘅，好靚喎！佢前面係冇諗過㗎喎。好似收翻嚟好似50零咯。但係佢後面好靚啊。係啊，好靚，佢仲要。佢刺繡喎，佢刺繡。係啊，不過得閒要幫佢買下咯，小。你係啊，少少唔緊要啦。O K 嘅，粗。你咪買多個咯。有啊，買多咗個啦，已經。O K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中意啲咩啊？觀眾們。Chiikawa。係中意邊個角色？最中意兔咯，跟住飛鼠咯，師傅都中意。我想去介紹下你今日你買咗啲咩啊？今日買咗，其實我之前網上已經買咗，所以係買啲之前網上買唔到嘅嘢，即
即係除咗公仔以外嘅嘢。除咗公仔以外係咯，呢個之前冇諗住買，但係嚟到現場覺得好得意，又買咗啦，磁石咯。磁石。係啊，因為尋日套係冇晒，今日見到有就即刻買咗2粒啦。哦。跟住又我見你有個餐盤喎。係啊，之前冇諗住買㗎，呢個又係。哇，好靚啊！佢係有Chikawa Bakery 嗰個異曲同工之妙啊，好靚真係。因為之前冇諗住買嘅，但係現場見到好靚，又買咗啦。我送呢個你一定中意。哇，勁 Q！ 嗱，哇，好得意啊，多謝。翻去貼住好靚啦。啊！好靚啊！佢中意黐啊？我中意要沙住，或者黐黐仔俾人咬緊有冇？黐哇，好得意啊黐咯。 ！Thank you。黐甲蟲啊！我仲喺度甲蟲，多謝你啊係！B B。我可唔可以黐 B B 啊？如果 B B 啊，你要 B B 啊？係啦 B B 啦，多謝你啊。拜拜好靚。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多謝你。好癲啊！好癲啊！好癲啊！呢度，但係你有板級喎，板級嘅，好靚啊！我入邊有板級啊！呢度啊，哇，好靚啊！仲有啲板級嘅喺度，我仲有板級下。黐線㗎！我遮住咗咋？哇，佢有。佢有呢個叫咩？可麗餅，個板哇，好靚啊！好笑。仲有冇啊？好有神力。我有嗰啲牌子擺咗公司啊，擺公司擺。好癲啊！你快啲入個群組啦！哇 Facebook 啊！教舞套啊！教舞套啊！遊樂園，好犀利啊！呢個我知你係唔中意啲簡單嘢嘅，所以我就要俾呢個哥布，唔係呢個哥布林加丹亞佬啊！太特別啦！就咁話啦嚇，好好照顧佢，唔該。當然啦，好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，大家。好，最後尾呢係乜都冇買到嘅，但係呢成功呢已經可以同大家去傾咗偈啦，跟住好開心啦，見到成個社群都好和諧，跟住大家都好熱衷於分享大家嘅 Chikawa啦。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，記住讚好、訂閱、分享。下次再見，我應該仲有一批福字會再送出去嘅，識做啦，記住就係留言話你想要啲咩角色，同埋記住訂閱，咁我就再抽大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